嚇。咁去到最後，希望大家記住咧。咁好多人就諗啦，最後係咪令到佢讀翻書、做翻嘢，跟住咧跟個白馬王子，然後咧甚至讀神學咁啊？因為咧好多教會弟兄姊妹都會咁諗嘅。由於佢做過呢啲人咧，就將嚟係專幫翻啲隱蔽青少年啊咁啊！神真係好祝福我哋屋企啦咁。呢啲係好多隱蔽父母嘅 dream 嚟嘅。慢慢就發覺呢個係精神分裂嘅幻覺永遠都唔會實現嚇。咁嗰個係咩咧？慢慢你會發覺個細路咧係逗留喺某個層次就一世噶啦，明唔明白？咁我哋真係要接納呢啲唔同嘅層次嚇。咁冇辦法 match 㗎，你覺得你梗會成生問呢個問題。我好關心佢，好錫佢，佢好聰明，點解會咁咧？咁我諗呢個問題，我只會話你上到去見天父嘅時候咧，就好似保羅啊，如今對着鏡子觀看一切模糊，到那一日你就清楚啦。真係解唔透嘅，雖然你好多 psychosocial 原因去咧，但係有好多嘢好少嘅嘢就係變成咁。咁所以作為弟兄姊妹、作為父母咧，你要喺嗰度 feel 感恩咯，喺嗰啲好細緻嘅位嚇，要同神講 grace 咯嚇。咁你慢慢就開始接納咗個細路係呢種狀態嚇，但係始終解唔開個鬱結咯嚇。咁我死咗佢點咧？咁呢個結真係解唔到㗎嚇。咁鬼叫你生活咁豐盛咩？啱唔啱嚇？咁所以亦都話俾大家聽，即係今日可能唔跟啲 PowerPoint 講，但係啲 key point 大家一定要記住咧。其實每個唔同嘅年代都有唔同嘅精神問題，每個唔同嘅年代青少年同父母都有唔同嘅階段咯。嚇！咁如果你打開《士師記》嗰400年嘅歷史咧，有12個，我唔記得咗幾多個士師啦嚇。咁每個士師嘅循環都係咁嘅，苦難係嘛？咁啊跟住就希望耶和華出現啦。咁耶和華幫佢解決之後咧，就開始貧乏啦，啱唔啱啊？貧乏識得珍惜啦，跟住貧乏到咁上下咧就豐足啦。豐足嘅時候咧就開始唔記得神啦，啱唔啱啊？咁啊跟住享樂啦。嚇！隱蔽青年就啱啱喺個社會豐足同享樂嘅時候咩出現啦？咁豐足同享樂咧，你再睇士師咧，就跟住出現兩樣嘢啦。腐敗，腐敗咩啊？冇道德，唔敬畏神啦，拜偶像，啱唔啱啊？嚇！跟住行淫啦。最後個階段係咩啊？作惡。腐敗之後就作惡嘅，作惡係咩啊？腐敗係自己冇道德倫理，作惡係咩啊？係傷害其他人。咁如果你睇香港咧，你就會發覺咧係青少年起享樂同腐敗嘅年代，豐足嘅年代咧，就開始出現潔癖，開始出現拒學症，開始出現隱蔽青少年，啱唔啱啊？嚇！開始出現好強嘅焦慮症、驚恐症，呢啲全部都係呢個年代出嘅。咁但係而家 coming 咧係一個作惡嘅年代。點解啊？最近有2單新聞咧，其實已經證明嘅。第一係一個網紅呃咗個18歲嘅大陸嘅青少年。咁你呃晒人錢就算啦，啱唔啱啊？佢賣咗佢去緬甸。記唔記得個 case 啊？買咗幾多錢啊？10萬蚊。咁早幾日新聞報告先話咧，原嚟喺嗰啲緬甸嗰啲 KK 嗰啲樂園裏邊咧，一個中國人口咧係值30萬人民幣嘅。咁好在佢冇講香港嗰啲值幾多錢啊？嚇！咁然後賣咗佢之後咧，就打佢啦，要佢呃人啦。咁啊結果咧係30萬已經贖翻佢。咁你
即係喺腐敗年代咧，好多嗰啲電車男係俾呢啲人呃咧，係好正常噶嘛。但係你唔好賣咗人啦，啱唔啱啊？啊，賣咗人就開始作惡噶啦咁。啊，琴日嗰單新聞仲恐怖，係一個賣淫援交嘅集團咧，個主腦人幾多歲啊？18歲，仲有一個15、16歲，係成個集團已經識 run 啊！你話係咪作惡啊？咁所以咧，近呢5年、近呢10年，我已經收到好多個案，啲父母嚟揾我幫手咧，係啲仔女3、4歲已經打菲傭、打阿媽，出手噶啦而家。所以而家係成個作惡嘅年代咧，就要睇另一類啊，反社會人格異常啊、ODD 啊、conduct disorder 甚至 psychopath 咧，係另一個 brand 走出嚟咯。咁所以話俾你聽，你嘅仔女係隱蔽唔作惡咧，其實已經要感謝主咯。係啟示錄嚟緊㗎啦，咁所以末世係出現㗎啦。即係我哋做前線嘅就知，其實啲 case 咧真係好混亂，希望大家留意啊。OK， 好，去翻個 PowerPoint 講少少，我哋就end up 今日個 talk 啦。OK， 好啦，嗱咁呢啲 definition 啊，即係隱蔽清情叫隱清啦。如果台灣咧叫簡居嘅，大陸叫躺平。呢幾個字大家有咩感覺咧？哇！即係大家都係中華文化，點解係完全唔同咧？咁香港叫隱蔽喎，即係唔見咗喎。台灣叫簡居喎，點解叫簡居啊？作繭自綁。大陸叫躺平喎。咁你比較三個地區嘅文化，你有咩感覺？有咩唔同啊？其實代表3個唔同嘅角度去睇呢班人，有冇唔同啊？第一，隱清係代表緊個社會唔見咗佢，啱唔啱啊？係用個社會嘅角度去睇佢隱蔽咗，啱唔啱啊？咁第三，躺平咧係代表緊咩？代表緊父母同個小朋友嘅角度咯，我攤喺度唔喐啫，你唔應該對我做任何判斷。仲有喎，躺平同隱蔽有冇唔同啊？有咩唔同啊？躺平其實係講緊一個好有趣嘅現象，你唔好理我啦。我係自己主宰咩？一切咯，啱唔啱啊？躺平亦都冇任何嘅道德判斷喺呢個人身上咯。有冇留意啊？簡居咧，簡居代表咩？你包住自己嗱，但係咧喺作繭自綁裏邊咧，其實係代表一種希望。希望你脫繭而出，由一條蟲變成咩啊？蝴蝶咯。嗱，睇唔睇到啊？好有趣啊！3個字咧，係其實代表緊唔同嘅 dimension 睇呢個人嘅嚇。咁亦都有好多啊嚇。咁呢啲 definition 咧就咁呢度咧一去到佢哋嘅行為模式咧，最先出現呢個字嘅咧係 hikikomori 嚇，咁叫家裏津。我一睇到呢段嘅時候咧，對8年抗戰嘅仇恨就減少好多啦。因為最先出現呢啲嘢，竟然係我哋嘅日本民族。點解啊？點解日本民族比香港嗱？因為佢啲簡居族咧，如果照 articulation 60年代已經出現㗎啦。香港係80年代尾、90年代頭先出現係隱蔽嘅，點解？所以你會睇到日本雖然經濟比香港係發達或者行先，但係實際上社會裏面嘅競爭、社會裏面嘅壓力係好厲害咯。
同埋咧，日本嘅民族性咧，父母或者上一代或者傳統或者權威去控制，以致人冇私人空間嗰種嘅力量咩？係好強大咯。所以好自然就會好快出現呢樣嘢啦。聽得明啊 ？OK， 好。咁隱蔽青年嘅特徵咧，呢度頭先講咗啦嚇，長期自我封閉啦，唔上學啊，唔上班啦，拒絕參與傳統嘅活動啦，與社會脫節啦，啊，人際關係疏離啦，難以就維持一段時間啦。咁一般咧就話6個月以上咧就為標準嘅咁嚇。咁呢個咧就係阿陳康儀教授研究咗好多年嘅。咁有趣就係咧，大家留意咧，嗱，如果你入不敷支咧，如果你收入唔夠咧，咁希望大家咧係感謝神，因為你唔會培養一個隱青出嚟嚇。咁父母都有穩定收入啦，能夠供養佢哋啦，先容許佢哋唔上班啦嚇。咁亦都有啲咧，其實有你個比例係點解我曲佢去研究咧？因為佢個比例幾有趣，有30%嘅隱青咧係咩？咁大家睇咗之後，會唔會覺得香港政府資助大學教育制度有啲浪費咧？有30%嘅隱青持有大專以上嘅學歷嘅，另有50%有賺錢嘅能力嚇。咁佢喺指導平台咧提升技能咧，有啲咧係參加動漫嘅角色扮演啦，有啲翻譯字幕咧，有啲幫人設計手機軟件啦。咁大家如果你睇翻呢幾樣嘅技能，你睇到啲咩？呢幾種技能係咩？都係唔使接觸人嘅，聽得明啊？都係可以匿埋喺間房咩做㗎。咁所以如果你要幫個隱青咧嚇，第一件事可能要做一樣嘢咧，喺間房唔使出街，佢都唔會完全咩脫離現實先咯。聽得明啊？呢樣其實係 practical 嘅嚇。咁有啲咧係文學好啲咧，就喺個網上寫小説咯嚇。咁精神方面咧有抑鬱情況啦。嗱，咁呢度可能阿陳博士就唔係太搞精神健康嗰邊啦。咁但係我就專搞啲精神健康嗰邊，我就覺得其實係基本上4個好唔同嘅 type 嘅。頭先講咗啦，有啲係本身有濫藥、精神分裂嗰個一個大嘅 type。咁有一啲咧係父母屈佢嘅嚇，咁屈咗喺度。咁亦都有啲係，仲有啲 type 咧係佢自己讀下書，由於學校係 bully 佢啦，或者啲老師歧視佢啦，又或者啲同學仔唔理佢啦，咁所以匿埋就覺得自己可以自己搞掂。咁所以喺呢度咧就好有趣啦，就大家差唔多都係一個最近出現嘅情況咧。我哋睇到咧，自從 COVID 之後咧，隱蔽青少年有咩多咗，差唔多超過3倍嚇。即係嗱，同埋咧，你唔好話隱青啦，隱蔽嘅成年人都多咗啦，啱唔啱啊？好多都選擇咧，而家做老細好麻煩㗎，個個都 work at home 㗎嚇。咁我成日都做啲 Zoom training 啊、Zoom teaching 咧，你有時都好 dry 嘅，都唔知對面嗰個係咪聽緊你講嘢。咁有次仲尷尬，突然之間咧唔覺意咧 unmute 咗，咁跟住聽到啲嘢我哋唔應該聽㗎嚇。就其中一個對嗰個喺邊度買化妝品好啲啊咁。嗰個係公司嚟嘅喎，公司做緊 Zoom 喎。另一個你俾嚿廁紙我好唔好啊？咁你知佢喺邊度啦咁嚇。咁所以你會發覺開始去到一個地步咧，就麻煩咧，就話其實成個 work at home 咧，或者希望大家留意咧 ，Internet 或者 WhatsApp 咧，其實 create 緊一個人與人之間好大鑊嘅嘢，就話我永遠唔會專心同一個人傾緊偈。我表面同你傾緊偈，
實際我同100個人傾緊偈。我同呢100個人傾緊偈嘅時候咧，其實我打緊機嘅嚇。咁即係話咧，冇人有興趣 respect 對面嗰個人嚇，同埋咧冇人會專心做一樣嘢，因為專心做一樣嘢咧係代表你智障嘅，你 master 唔到咁多嘢，啱唔啱啊？嚇，咁所以而家其實咧，咁隱青喺呢度代表緊咩咧？隱青就會覺得咧，與其我要面對 face to face 好多 challenge 咧，不如咩？一切由我掌管，聽得明啊？嚇，咁所以要 work with 隱青咧，你一定要 work with 兩個好緊要嘅嘢，一個係佢對出邊社會嘅詮釋，一個係佢對自己嘅詮釋咯，明白？嚇，呢兩個詮釋嘅 articulations 咧係好難 work 嘅嚇。嚇，咁點解會自我退縮咧？咁頭先已經講咗呢啲 dilemma 啦，就嚇其實咧學術上咧，隱青可以喺 classification of mental illness 裏邊咧係3種嘅 articulation 都得嘅嚇，就不過呢啲大家未必一定識啦嚇，咁嗰啲有機會再同大家講嚇。喺 DSM 嘅 system 裏邊咧，喺 DSM-3R 裏邊咧係曾經講過一個叫做 self-defeating personality disorder 嚇。咁如果照中文譯咧，我哋叫自我對抗嘅性格異常咯。咁咩叫自我對抗嘅性格異常咧？硬係同自己唔妥咯，聽得明啊？咁喺同自我性格異常，即係抗爭性格異常裏邊咧，一般都有下邊呢3種嘅 articulation 嘅。就第一，與其唔確定我係咪成功，或者去面對成功個 uncertainty 咧，不如我一早宣告失敗啦。咁我似咩啊？老細埋嚟 report 你，你知唔知最近做咗啲咩啊？咁你知佢審你最後咩？係啊，老細唔好意思啊，我一早做錯嘢啊，我衰啊，我真係好衰，我好賤啊。咁老細見到你，你都鬧自己啦咩？不如唔使鬧啦。咁我鬧自己，我確定噶嘛。但係人哋鬧我咩？我唔確定噶嘛。聽唔聽明啊？又或者似咁啦嚇。你個朋友叫你升職啦，嚇有機會升噶咁，但係遞咗個表升唔到，我感覺咩？好瘀喎，啱唔啱啊？即係俾人 assess 過咩？你升唔到喎，咁不如咩？唔遞表啦，咁唔遞表到有咩啊？切，你估我唔升任咩？不過我唔 apply 啫嘛。睇唔睇到個傲氣翻度啊？嚇！咁所以嗱，喺呢啲嘅 articulation 裏面好有趣嘅喎，寧願係唔確定成功咧，不如確定自己咩？失敗係咪啲嘢受控啊？又或者寧願係俾人打倒，不如咩？自己打倒自己嘅項羽咪咁咯？成個世界都冇人殺到我，係項羽先可以殺到我自己啫嘛？啱唔啱啊？嚇！咁就係啦。與其俾人孤立咧，不如咩？自己孤立嗱，呢啲咧就係成個我哋會話咧係隱蔽青少年裏邊成個性格嘅特點嚟。咁當然啦，你就會發覺咧，如果我哋睇翻不確定成功、被人打倒、被人孤立咧，就即係話緊俾我哋聽咧，喺佢成個做人嘅過程裏邊咧，係梗係有個好 over demanding。要佢一定成功嘅父母、上司、朋友或者老師咯，聽得明啊？咁而佢又永遠都 fulfill 唔到嘅，所以最後咩？不如確定自己失敗啦嚇。咁確定咗失敗，你就唔會再咩要求我啦。父母好麻煩嘅喎嚇，個仔係谷到個仔咧，要求到佢已經有焦慮症啦嚇，慢慢由焦慮症咧變成抑鬱症啦咁。咁你變成焦慮症過程咧，佢唔肯翻工啦，
做嘢好慢啦，成績下降啦，佢唔係咁睇嘅喎，覺得佢懶啫喎，啱唔啱啊？咁啊，跟住佢抑鬱啦，搞唔掂啦，咁啲父母咧就容許佢睇醫生啦，跟住同佢講句咩啊？唔緊要㗎，你抑鬱好翻可以追翻晒㗎，好快追到㗎咋，咁你寧願咩？成世都抑鬱啦！嗱，呢個就係確定失敗啦，聽唔聽得明啊？嚇！咁所以咧，其實一個隱蔽嘅青少年咧，係反映緊佢周圍嘅人咧，係對佢曾經試過 over demanding。咁而呢種 over demanding 咧，亦都令到佢自己係自己對自己都好 demanding 咯。聽得明啊？咁與其俾自己咁 demand 去到一個地步，不如完全確定自己咩失敗啦。嚇！咁初有幾個階段嘅，初就唔 trial 啦，又或者咧係唔嘗試啦，然後最後確定失敗，就證明你叫佢嘗試啦嘛。又或者佢曾經俾人擊敗過咯。嚇！呢啲擊敗咧，可能係人bully 佢啦，呢啲擊敗咧可能佢成績差啦，呢啲擊敗咧可能係佢 expect 嘅同走出嚟嘅唔同啦咁嚇。咁與其俾人擊敗，不如自己擊敗咯嚇。即係通常呢幾個咧，如果我哋 articulate 咧，就我哋可以用一啲 technical term 咧，佢梗有個 over demanding 嘅 environment 啦，俾人 oppress 過啦，或者 bully 過啦，或者俾人 isolate 過啦嚇。咁呢三種經歷咧，就係佢生命裏邊。咁以前佢就逆來順受嘅，以前就好似擠牙膏，你大力擠咧，佢就咩？擠多啲。但係而家牙膏都咩？冇晒啦。咁牙膏冇晒，通常我哋都要擠係點㗎？我哋會搣爛個牙膏㗎嘛嚇。有啲好慳嗰啲人咧，以前我哋嗰代就我阿媽嗰代就係，而家我哋就剪開佢㗎嘛，啱唔啱啊？然後揾個挖咧就挖晒啲牙膏出嚟啦。呢個就環保最勁嗰個人嚟㗎嚇。咁咧呢個搣爛佢挖出嚟咧，就係隱蔽青少年自己嘅心路歷程同狀態。聽得明啊？啊，所以好慘嘅其實佢哋嚇。咁由順從人哋咧，到批判要求佢嘅人咯。咁即係話咧，佢裏邊有好多 anger 喎。一方面佢跟住你啦，但係另一方面咧，條氣就唔鬼順。咁初都可以壓抑嘅，壓到最後個 fine line 唔見嘅時候咧，就開始對抗啦。咁所以成個隱蔽嘅過程咧，一定係同父母咧打鑊金嘅。中間有好多 struggle， 好多 power 嘅 struggle 啦，好多 argument 啦，又或者甚至喐手喐腳啦，咁嚇，咁係一個咁去到最後咧，嗱，咁所以咧，其實個父母都好慘噶，佢有兩面俾你睇噶嚇，佢有個圈嘅。如果你俾我喺呢個圈裏邊做嘢，即係唔出街唔揾食，就大家相安無事，風平浪靜。間中我叫下你阿爸，間中叫下你阿媽，間中嗲下你，間中讚下你，咁咪大家相安無事咯。但係你一叫我出呢個圈咧，就咩？就同你死過，聽得明啊？咁所以阿爸阿媽耐得滯，就索性咩？大家相安無事咯，由佢咯。咁個程度就好可能由啲 psychosocial 因素咧，佢由一格啲去第二格嗰啲，就有機會再講，嗰度複雜好多嚇。咁由冇意義嘅結構生活咧，係變成自我決定呢度咧係複雜啲啦。以前成日返工放工，又或者以前咧係放咗工之後咧要去運動做家課，係啊，好有結構，但係我唔覺得有意義。聽得明啊？因為係阿媽叫我做啫，我唔想做嚇。或者咧，我就算讀完書都冇嘢做啦，咁讀嚟做咩啫？啱唔啱啊？嚇！又或者咧，做咁多嘢，最後係阿媽好開心，我一啲都唔覺得開心嚇。咁所以嗰啲咧係結構但係冇意義嘅生活咯。咁而家係咩啊？係我覺得好有意義，咁所以初獨處嘅時候咧，佢會覺得自己好有意義㗎，中意睇下 YouTube 又得，寫下文又得，揾下啲朋友仔又得。佢覺得佢自己好有意義，因為自己選擇啦，自己中意做乜都得啦，做啲自己開心嘅嘢咧。但係就慢慢咧係由自我決定咧而混亂啦。
咁於是其實佢係一個選擇，一係就冇意義，好有結構性；一係就咩？自己決定啲嘢嚇，但係就好混亂。咁差唔多青少年人都有呢種狀態，希望大家留意嘅。與其唔能夠流芳百世，不如咩？嗱，呢個就係人性嚟啦，聽明啊？呢個就係人性嚟，咁先大鑊嚇。咁所以其實佢喺呢啲狀態裏邊咧係非常之凄涼嘅。咁自我退縮咧，通常係偶發性啦、逃避啦嚇、習慣性啦嚇。咁啊跟住習慣性嘅逃避咧，跟住有身心症啦。咁所以咧喺1、2、3嘅時候咧，大家記住1、2、3呢3個 stage 咧，就人人都有嘅。啊，不過咧。我哋係有錢嘅隱蔽就去旅行咯，嚇咁好有錢嘅隱蔽咪去遊船河咯，啱唔啱啊？豪華團咯，係冇咁有錢嘅隱蔽咧，就搭架飛機仔咧就去歐陸啦。再冇錢嘅隱蔽咪上深圳咯，啱唔啱？嚇或者唔想使咁多錢嘅隱蔽咧，咪大家匿埋食一餐咯。更加。冇地方去隱蔽咧，咁都叫隱蔽，叫 staycation 啦，係嘛？嚇都無啦啦揾間酒店，有屋企張床唔去瞓嚟做乜啫咁啊？嚇咁所以咧頭嗰3個階段人人都有嘅嚇，但係你係咪習慣性咧？大部分人都習慣性嘅喎，2個月唔去旅行已經覺得咩啊？周身唔舒服嘅喎，啱唔啱啊？嚇問下大家啊，有幾多個係半年去一次旅行嘅舉手？有幾多個月係3個月去一次旅行嘅舉手？哇，唔敢舉手啊！唔關事嘅，因為大家年紀已經大啦嚇，嗰啲消費群咧唔喺呢度出現都未定，或者已經去咗旅行啦嚇。咁跟住咧1、2、3咧，大家記住咧係正常嘅。不過1、2、3咧係開始有啲身心症，即係話唔做嗰樣嘢覺得心翳啦。又或者逃避唔到咧，就會肚痛啦。跟住咧就4、5、6啦嚇，即係通常喺青少年裏面嘅隱蔽咧，你都會睇到佢有個 track 咧，喺小學或者中學嘅時候咧，有拒學症同埋恐學症嘅。拒學症咧就英文叫 school refusal， 即係話翻學唔翻。恐學症咧英文叫 social phobia， 就索性唔翻學。聽得明啊？係2個好唔同嘅嚇。咁呢個恐學或者拒學咧，係人人都有，但係唔係付諸行動嘅啫？所以叫大家舉手咧，我諗80%都會舉手。有幾多個起身係唔想翻工嘅咧？我諗好多人都舉噶，啱唔啱啊？即係嗱，呢個係我哋有咁嘅膽量，就即係有咁嘅意圖，冇咁嘅膽量啫嚇。咁即係。恐學症之後咧，就開始我哋叫 school withdrawal， 即係成日都唔翻學，去到最後咧就自我隱蔽啦，可以出到街。咁第7全面隱蔽咧，就連街都唔出啦。咁全面性隱蔽裏邊又可以分一啲係比較 structure 嘅狀態啦，有啲係混亂嘅狀態啦。咁最後咧就有啲偏執型嘅妄想，啲個案咧係連打開窗都驚嘅，出街都驚嘅嚇。咁最後就精神分裂同埋衞生好差。咁所以如果你係隱蔽嘅父母咧，就大家記住個隱蔽性嘅父母其實自己都係1、2、3咯嚇。咁你就會睇到咧個細路喺隱蔽之前咧，其實已經係4同5啦嚇。咁隱蔽嘅過程係6、7、8、9、10啦。咁所以如果你個細路咧係去到7而冇8、9、10嘅時候咧，其實你都做咗好多嘢㗎。聽得明啊？嚇！咁所以睇隱蔽咧，就唔係要趕佢出街，係佢穩定某種狀態，其實已經好多 positive factor 頂住嘅。咁你千祈唔好喺個干預裏邊拎走呢啲 positive factor咧，就大煲啊！嚇！咁所以要一個好全面嘅角度去睇。咁而呢度亦都代表緊咧，你要恢復隱蔽咧，你係調轉頭行嘅。就唔係一開始由10咧可以變成咩啊1嘅，聽得明啊？咁即係如果10咧，佢食完藥冇精神分裂啦，衞生情況好咗咧，就已經好咗噶啦。或者出到街能夠應付啲幻覺又好咗咯嚇。咁所以如果本身係10咧，
其實做父母咧係做到7咧就已經好叻㗎啦，明白？因為已經跳咗4格㗎啦。即係我哋睇隱蔽係要咁樣睇咯嚇。咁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哋就講到呢度算啦，好冇嚇？咁大家有冇咩問題可以拎出嚟大家傾啊？當然有啦嚇。咁咧有弟兄姊妹問喎，都知道咧陪伴係好有效啦嚇。咁咧隱稱咧係咪多數咧要食藥嚟到幫助咧個效果先至會好啲咧？咁我問大家一個問題：朝頭早起身唔想翻工，食咗某種藥係咪大家都想翻工啊？咁我諗冇一種翻工藥嘅，啱唔啱啊？唔會嘅。咁點解要食藥咧？咁我諗多數係面對佢有驚恐症啦，佢有偏執妄想啦，佢有精神分裂啦。咁醫生就根據呢啲症候去落藥，就唔係根據佢隱蔽落藥咯。分清兩樣嘢先，啱唔啱啊？咁至於食藥好唔好咧？嗰啲以前講過，我哋唔喺呢度詳細講啦嚇。係有啲侍奉人員就話啦，當啲青少年咧純粹係冇辦法滿足到家長嘅期望，作出一啲反抗啦嚇。咁但係家長咧就覺得咧，喂呢啲係即係覺得個啲仔女係你咁樣滿足唔到家長期望咯。喂，呢啲就係問題啦。咁咧侍奉人員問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咧？嗱喺呢度咧就任何一個 work with 個家長咧都有，包括我在內都會有呢種麻煩嘅情況。個家長嚟咧，梗係話：阿葉 Sir，你幫我搞掂個女啦，咁或者搞掂個仔。咁如果你係稍有專業知識或者你有眼光嘅，你都知道個問題喺個家長度，唔喺個細路度。咁我哋成日都有啲感覺，你做老師又好，做牧師又好，都唔明個細路點嘅，直至到佢阿媽出現，你就明啦咁。啱啊！好快就明咗。咁所以你永遠都會知道咧，改變咗阿爸阿媽先改變到個細路咯。咁於是你就會發覺咧，個 worker 有強迫症，因為要強迫阿媽改變咗佢先改變個細路。阿媽有強迫症，係強迫個 worker 改變咗佢個女咧，然後先改變佢自己。咁於是係兩個強迫症，睇下邊個 power 大啦。咁如果阿媽強迫症 power 大咧，咁個 worker 就要搞掂個細路先。不過一般性咧都係平衡嘅，因為咧喺個屋企裏邊，我哋成日都會話，無論婚姻問題啦、親子問題咧，都係你好啲，我先會好啲咯。你行咗一步，我先會行一步咯。你行咗一步，我先行第二步咯。係一個 cross-section 嘅 articulation。咁我都做過好多呢啲，唔係淨係隱蔽啦，好多唔同類型嘅青少年咧。咁一般性個家長嚟揾我嘅時候咧，我都話你兩公婆坐低傾傾先。咁一般性都要過3個關口嘅。第一個關口咧就話佢哋要對個仔女問題有共識咯。咁好多時都係你賴我，我賴你嘅，即係你啦，所以搞到個細路咁啦。咁有幾個類型啊，隱蔽啦，隱蔽比較少嘅。但係如果啲仔女自殺啦，或者仔女有 LGBT 啦，或者仔女有 criminal 咧，你發覺係引致離婚導火線嘅，因為你賴我，我賴你啊嘛，最後咪分開咯，啱唔啱啊？咁所以第一件事要做咧，大家係點睇呢個問題有冇共識？大家點去 communicate？大家點了解個問題？咁好有趣喎！佢對個仔女嘅問題，包括隱蔽啦、自殺啦，又或者濫藥咧。如果佢哋兩個有共識咧，你就發覺佢仔女嘅問題冇惡化落去嘅。咁啊，開始第二步啦。其實婚姻好多時下次會講啦。其實婚姻除咗幸福、快樂、美滿之外咧，其實最緊要唔好觸及對方嘅底線。我哋叫 tolerance limit。咁好多時咧就要去大家去講，大家了唔了解對方嘅 tolerance limit 咧？大家點睇呢件嘢咧？因為好多觸碰嘅，一遇到呢啲 case 咧，你會發覺你又頂唔順我個 limit，我又頂唔順你。咁大家會 adjust 過之後咧，你就發覺個細路咧開始有好轉㗎。咁第3個階段係最美滿嘅階段，唔係個個就話其實要知道個仔女或者個 couple 嘅問題咧。其實係同佢以前嘅生命裏邊嘅創傷同經歷有關，唔係淨係睇緊而家佢。咁如果佢能夠去到互相治療個創傷啊，互相代禱啊，互相饒恕同原諒咧，你就會發覺個細路嘅問題開始有好轉。咁我試過好多次啦。
甚至唔使見個細路嚇。咁做父母好慘㗎，因為點解咧嚇？個仔女問題係自己教出嚟嘅，但係自己又受翻，睇唔睇到嗰兩個好凄涼嘅連結啊？OK。有弟兄姊妹問：如果咧隱蔽青年咧，每一日都要面對父母啲要求啦，但係又唔識得表達喎，淨係識得咧壓抑情緒，咁咧就錯啊！呢個問題已經問錯啦。點解咧？應該調翻轉頭，每一日父母都要接受隱蔽青年嘅要求咯。咁如果問呢個問題咧，其實佢個細路唔係好隱蔽咯。因為如果隱蔽咗係容許佢隱蔽，好似第7個階段全面隱蔽，唔出嘢啊，唔出街啊，生活顛倒啊，食飯唔食嗰啲咧，其實個父母每日都要滿足咩？個隱蔽青少年嘅要求咯。咁如果係個隱蔽青少年咧，要滿足父母嘅要求咧，通常係隱蔽嘅初階，唔肯返學。係好唔同嘅 articulation 嚟㗎，係兩個好唔同嘅階段。所以你睇到咧，成個隱蔽過程咧係個權力嘅爭戰嚟㗎。係，直至到父母要完全信服同降服咯，我就開始全面隱蔽啦。聽唔聽得明啊？你唔肯全面信服咧，我就再隱蔽多啲，隱蔽到你咩？睇唔睇到啊？其實好凄涼㗎，係將父母釘咗喺十字架裏邊。其實呢個涉案人員話佢係第三者，應該點樣同呢個小朋友相處？咁首先你要問呢個人同呢個隱蔽嘅人其實有冇關係咯？如果有關係咧，就可以唔好同佢講隱蔽嘅嘢，盡量拉佢出街同佢文娛康體咯。佢話又找不到陪同嘅興趣。咁即係話呢個青少年人都唔想陪佢啦，即係你同我有興趣我先陪你，因為冇興趣我到你咯。OK， 如果父母咧都係怪獸難改變教會咧肢體有可能咧待少年人咧等待少年人成年後咧加以幫助而得改變嗎？我唔係好明佢問乜啊！佢話咧，如果父母係怪獸，即係個怪獸都好多種喎。咁講緊邊種先，大佬？嗱，咁我哋希望好symbolic處理啲細路嘅嘢嚇。佢唔返學，究竟係對抗阿媽定對抗阿爸？阿媽就想佢 perfect 噶嘛。嗱，睇唔睇到頭先講啊？想佢成功啊嘛。但係呢個成功係要付出代價，又唔確定嘅成功啊嘛。頭先咪講咗，所以佢最好嘅 reaction 係咩？確定失敗咯，唔 Q 返學咪解決晒所有問題咯，啱唔啱啊？聽唔聽得明啊？所以你睇唔睇到即係 uncertain 嘅 success 咧？我不如 repay by certain 嘅 failure。但係佢點 react to 阿爸咧？所以還拖咯，阿爸啱唔啱啊？哇！呢個屋企好熱鬧咯〜女朋友一 call 出唔出去先？睇唔睇到啊？嗱，咁所以個女朋友先係最大嘅拯救咯。咁呢個就一定係 courtship therapy 啊 ，girlfriend therapy 先搞得掂㗎啦。嗱，如果咁咧，我諗係幾個層面要做咯。第一個層面就不過我哋首先要知道咧，而家個細路係絕地反擊啦，我哋應該咁睇啦，啱唔啱啊？咁個父母面對個細路絕地反擊有咩反應咧？阿媽有咩反應？OK， 咁有冇人係接觸過呢兩兄弟啊？有，係咩人啊？我接觸過啦。你接觸過，會唔會啊？咁有得救啊！呢個 case 啊，其實咧係咩咧？因為咧喺社會福利嘅範圍裏邊咧，有啲叫 ICCMW 叫做精神病嘅綜合中心，係專係做精神病人嘅。咁精神病人裏邊咧，係佢而家好似12歲以上都做啦。咁係每一個區咧都有個 ICCMW 嘅。ICCMW 好難做嘅，個英文係你睇下我係咪越做越得咁解？
嚇，咁好惡做嘅，咁每區都有嘅，咁你可以有啲區域咧係專有啲服務係做呢啲隱蔽青少年嘅嚇，咁你睇下邊區啦，就聯絡翻其實嗰啲 worker 揀一兩件靚嘅後生嘅有心嘅上去探呢啲咯，咁一般性佢都係有啲即係工作技能嘅訓練啊，剪頭髮啊，或者古靈精怪呢啲嘢咧，就可以勸啲青少年嘅嚇。咁可以透過社會福利，同埋咧網上都有好多社會福利服務咧係專做隱蔽青少年嘅，不過有好多都排到好後㗎啦嚇。OK，多謝晒查詢嚇。聖經裏邊咧就冇講咩叫自我退縮嘅，就箴言裏邊就講好多懶嘅啫嚇。咁又或者咧第一次講隱蔽咧喺聖經裏邊就係亞當食咗禁果之後，耶和華叫佢就咩？佢就匿埋啦。嗰個就係自己有罪嘅感覺啦，明唔明啊？咁所以用聖經角度睇，其實係懶同罪嘅形成。咁頭先都講咗好多咧，就希望大家見到呢啲青少年嘅時候咧，就唔好去標籤佢哋咯，明白？係包容同埋係令到佢哋有呢種感覺就 OK 咯嚇。OK。